嗱，咁所以咧，我哋判斷一粒行星需唔需要救或者平衡咧，唔係淨係睇嗰個盤啊，佢係咪 essential dignity，係咪係一個好強嘅宮位嘅，係啦。如果你控制得好，咁其實係冇乜事嘅。咁所以咧，其實就係簡單啲嚟講，係出咗症狀，或者嗰個盤主自己覺得係有問題咧，係啦，或者已經有啲狀況出咗嚟，例如佢本身係木星好勁嘅，好強勁嘅，咁但係原來佢變咗好大使，或者咧做啲好魯莽嘅行為咧，咁呢啲叫做為之出事，係啦。咁即係總括嚟講啦，如果嗰粒行星強到你自己覺得控制唔到咧，係啦，蓋過咗你自己可以控制嘅意思咧，咁我哋先至需要平衡一下嘅。咁我哋嚟緊咧就會講下唔同行星如果出事或者太強會有咩症狀。嗱，咁嗰個行星就叫過度活躍啦。咁第一粒就係太陽啦。太陽如果太強嘅話咧，就會覺得好驕傲啦，好自負啦，即係太有自信嗰啲啦。係啦，可能覺得個世界要圍住佢轉啦，或者好 attention seeking 就好需要所有人嘅關注好 dramatic drama queen drama king 呢一啲咁樣嘅，係啦。如果冇人留意到佢，佢就可能發脾氣唔開心或者做啲好誇張嘅嘢咁樣啦。咁跟住係月亮啦，月亮就會比較容易理解啦，佢比較過度情緒敏感啦，過度情緒化啦，係啦，有少少嘢就會變得好情緒化，就會崩潰啦，或者會非常鍾意照顧人，就算人哋話我唔使啦，咁咧係都咩需要照顧，係咁俾 attention 人咧，係啦，呢一個都可能係月亮太強嘅症狀嚟嘅。咁水星啦，水星就有一啲就更加明顯啦，係啦，個腦好多嘢諗啦，諗極都停唔到啦，超多嘢講啦，不停講嘢啦，係啦，冇重點啦，亦都可能有陣時會唔記得咗自己講啲咩，係咁重複啦，或者可能精神焦慮，因為水星強嘅人就唔一定係不停講嘢嘅，可能係個諗嘢諗得太多，諗得太快咧，令到個人好焦慮啦，係啦，冇乜方向啦，不停喺度 loop 啦咁樣，咁好似一個神經系統過度運作咁樣，好難 relax 嘅。咁跟住到金星啦，金星大強咧就會令到佢沉溺於享樂啦，係戀愛腦啦，戀愛腦就唔一定係金星太強嘅，咁但係可能真係太 focus、太執着喺呢個愛情嗰方面啦，或者會變得過分虛榮大使或者好中意買埋啲唔等使嘅嘢，又令到自己冇錢呢一啲咁樣嘅。跟住咧就係火星啦，火星就都明顯嘅，係啦，就係一啲持續嘅憤怒啦、衝動啦、平靜唔到啦，好似電兔咁樣啦，不停要活動啦，或者可能容易激發你嘅怒氣啦，或者會容易做事衝動唔識得好好同人協作和平咁樣去做嘢嘅，咁呢個就係火星太強。咁跟住就到遠啲嘅行星啦。咁開始木星嘅，木星太強咧，會令到你過度放縱啦，太有自信啦，或者因為覺得自己運氣好啦，可能個人冇乜 focus，冇乜焦點，係啦，或者覺得自己即係行好運啦，我乜都做啦，好大膽啦，做一啲好錯誤或者好唔理智嘅決定，係啦，冇睇過自己嘅現實而作嘅決定，咁可能會係咁樣嘅，係呢一種嘅自信就未必係講緊太陽覺得自己好勁好叻嘅嗰一個自信。咁所以就會容易出事啦，或者容易眼高手低啦，咁樣咯。咁跟住到土星啦，土星象徵規矩架構呢啲嘢，咁同埋亦都象徵啲恐懼限制啦。咁如果你土星太強咧，其實好多嘢就會變咗覺得自己好有限制，好多恐懼，或者成日覺得自己好唔足夠，係啦。因為土星都有嗰個自己 self inferiority 嘅嗰個嘅感覺，即係覺得自己好不足嘅。咁就會有嗰個傾向啦，係啦，會成日有好多嘢驚成日將啲責任擺喺自己身度嗰度唞唔到氣咁當然去到極端會逃避都未定嘅，係啦，就唔一定係孭晒上身嘅咁樣咯。咁咧跟住就係三王星啦，三王星就簡單啲嘅嗱，天王星太強就會好多突發性嘅嘢啦，冇章法啦，或者太過中意刺激啦，係啦，唔跟一個規矩行啦咁。海王星咧就非常之迷失啦，無邊界啦，冇邊界感啦，模糊啦。冥王星咧就係一個危機感太重，咁咧其實佢呢個冥王星嘅覺得危機感太重咧，同土星嗰個係有少少分別嘅。土星係覺得自己唔夠好，或者現實嘅問題就覺得做唔到咁樣啦。冥王星係可能成日個危機感可能生死嘅議題睇得好重啦，好怕死或者因為太驚嘅關係咧，可能會對權力有執着啦。
或者喺任何自己嘅物件或者關係上面咧，有控制欲都算係海王星太強嘅一個症狀嚟嘅。咁如果你發現中咗以上呢幾粒行星嘅症狀，即係當然要去到好明顯，真係阻礙到你嘅生活啦。咁我哋就要揾出嗰個行星嗰個原因。咁除咗啱啱我哋講過嘅自然尊貴essential dignity，即係嗰啲廟王陷落嗰啲嘢，同埋次宮或者國宮之外咧，咁我哋仲有以下嘅嘢咧，係會睇到究竟嗰粒行星係咪太強或者失衡嘅。